每個時代都有屬於佢嘅音樂。誰說時間片刻變陳舊？就算時間點樣流逝，音樂依然會長留喺世上面。有人話快樂嘅時候，你聽嘅係音樂；而難過嘅時候，你聽嘅就係歌詞。音樂除咗記錄每個時代，仲記錄咗你聽歌時候嘅感覺。我想我不會愛你這樣下去。呼吸音樂，為你記錄。歡迎收聽星期三嘅呼吸音樂。大家好，我係安打。上一集已經提到，今集開始呢就會有一個新嘅專題咧，就係已出道嘅網絡歌手啊。咁今集開始呢，就會介紹一下呢一班嘅歌手啦。咁打頭陣嘅就係我自己本身都幾中意嘅一位歌手，叫陳雷啦。佢寫嘅係一個異走他鄉追尋夢想嘅故事。咁呢段時間我諗起一首歌，就係狂舞派嘅主題曲《狂舞吧》，當中有一句歌詞就係流連城市，人來人往，為了理想起舞吧。其實跳舞同其他藝術一樣嘅，需要自己去踏出佢嘅第一步啦，然之後先可以慢慢得到人哋嘅認同。咁其實一個追尋夢想嘅音樂人同追尋跳舞嘅人，我覺得都一樣嘅。咁佢哋亦都好願意花時間去 busking 啊，去唱一啲嘅 cover 啊，就好似佢咁樣樣，一齊去聽下佢 cover 呢一首歌，就係 Doughboy 嘅《狂舞吧》。讓未來是五官的神情，就用自由做眼睛，望着路途亮與黑也高興。現在原是最好的年華，就盡全力愛吧。誰在注目凝望你嗎？如畫最輕的雲霞，問問被誰摘過嗎？願望是留在掌心聞一下。現在原是最青春年華，就盡情地愛吧。柳樹蔭下，來共舞嗎？時光這樣美麗無瑕，流連城市，人來人往，為了理想起舞吧。狂雷暴雨亦要擁抱好嗎？無憾地笑，無憾地跳，為了看星再發光，像滿天熱舞中的花，向我們盛放。好，啱啱聽完呢一首《狂舞吧》之後呢，咁就開始了解到陳雷追求夢想嘅一種聲音。咁佢嘅歌唱事業其實一早已經開始咗噶啦，就喺佢18歲當年呢，咁佢都參加過香港嘅某一間電視台搞嘅一個歌唱節目，就係亞洲星光大道啦。咁亦都係第一次有人聽到佢嘅聲音。咁佢之後亦都去翻呢一間嘅電視台嗰度做嘢。好可惜佢嘅工作可以話同音樂係扯唔上關係嘅。咁去到2014年，佢去翻自己熟悉嘅音樂舞台嗰度，
就係去央視嘅一個中國好歌曲呢個節目嗰度亮相，唱出佢嘅一首原創歌曲，就係2011年情人節前一日寫嘅一首歌曲《誰搞的情人節》，講嘅係單身人試過情人節嘅一種痛苦。咁講到中國好歌曲呢個節目，大家如果有睇過嘅話，其實同中國新歌聲啊嗰啲節目其實都幾相似嘅，都係一種音樂選秀式嘅節目啦。但係我認為佢做得最好嘅地方就係佢係希望聚焦翻一個原創嘅音樂節目，即使佢係一個比較偏向華語樂壇嘅一個節目啦，但係都好希望大家去感受一下嗰種原創歌手可以上到舞台得到老師認同嘅一個感覺。咁其實佢嘅表現啦都幾精彩嘅，咁令到有兩位老師為佢轉身啦，就係楊坤同埋阿周華健。咁最尾佢都揀咗楊坤啊，就係因為楊坤講過話嗰一年嘅情人節就陪佢過，雖然係講笑啫，但係都令到陳麗深深感動。咁令到人更加感動嘅就係佢台上面講過一句說話，就係喺佢介紹自己嘅時間啦。咁佢講到話佢係一位歌手嘅時候，佢反而係講到有啲按捺唔住嘅感覺，就係講到話自己講唔出自己係一個歌手，只係一個主持人。咁作為主持人嘅佢，會唔會又係等一個又一個時間去除低佢嘅面具，去追尋遙遠嘅星空舞台呢？也試過太衝動，大件事沒計輕重，錯過悔過仍要衝出困局，形象似已用慣本應用，大結果有沒有停戰的溝通，如戴着面具去掩飾倦容，迎着炮火也依然表情輕鬆，情緒不可激動，還若輕的舉重來化解一切壓力似失蹤，如放下面具去也許面紅，乘着晚風去追尋笑遙星空，除去假的寬容，還真想不通曾年少的青春，忘卻世間的薄重。好，聽完佢兩首嘅 cover 歌之後，咁接下來都介紹翻三首佢自己嘅原創歌曲。咁佢近期派台嘅三首歌都係講緊關於一啲夢想啦。23歲佢決定辭去電視台嘅工作，搬返去廣州，重新展開自己嗰個充滿未知同不安嘅一個音樂人生。其實人生本來就係空虛，與其同朋友相聚 hea 下娛樂下自己，不如揾啲嘢自娛一下，想做就做，活出自己嘅娛樂人生。每天也工作加班，每餐到家無味地吃冷飯，是最經典的晚餐，放鬆已不再簡單，腦海裏抑壓從未知煩。人生是娛樂，如不需要擔憂終生吃喝，這一句想必就成立，對嗎？不需再如果假設什麼，想到就去做，不管對錯，一生已經不多，只怕沒有衝過。
為咗夢想放手一搏，尋找自由，呢啲類似主題嘅歌已經有好多，但係本身實踐緊呢個理念嘅歌手又有幾多呢？那感覺出去偷玩，太奢侈的娛樂未敢高攀，負起終生的賬單，也想過一去不返，放低重擔前行別轉彎。人生是娛樂，如將所有擔憂都給看破，豈不真的我是這喪為我，不需再如果假設什麼，想到就去做，不管對錯，一生已經不多，不想再虛耗更多，只想再如初，不怕什麼，這世不要再白過，人生總需跌過，才知想要什麼。做你想的，即管去做你愛的，即管去娛樂人生，不需壓抑。假設什麼，想到就去做，不管對錯，一生已經不多，不想再虛耗更多，只想再陳雷嘅音樂路本身亦都唔平坦，其實佢由18歲去到25歲，由廣州唱到香港，亦都喺內地參加過歌唱比賽，其實攞到一啲唔錯嘅成績，更加喺冇公司宣傳嘅情況之下，喺台灣嘅河岸留言演出，而且係全場爆滿，呢一個舉動亦都係非常之難得嘅。卒之咧喺佢26歲嗰年呢，就決定重新出發，去加盟佢自己嘅新唱片公司自由意志，製作屬於佢自己最隨心嘅一個原創音樂。佢一生就好似呢一首歌咁，不停咁樣出走，好似就係佢嘅音樂人生咁樣。說吧，對我說所有放任說話，你我再一次快樂對話，笑話廢話，如昨天的你好嗎？從前從未聽你說驚怕，每一季風景總會轉畫，對嗎？記得難過的不過一剎，不必想太多，只需要記清楚，最後未如願亦有我，放膽試一次出走。縱使看不到以後，這一秒可否放開手，抱擁你的每處傷口，遇困難時仍並未罷手，不管天高與地厚。其實呢一首出走講嘅亦都係佢自己嘅人生，為咗夢想放手一搏，尋找自由，佢話做就做到。佢希望各位樂迷都記得呢一個陳雷式嘅音樂風格。不必想太多，只需要記清楚，世事難盡預料結果，何不是放任唱出這闕歌，放膽試一次出走，縱使看不到
詞仍並未罷手，終將可應有盡有。青春呢總抱負住一啲理想，咁好多人都希望趁年輕去不停咁樣嘗試一啲新嘅嘢，咁但係去到大個咗啦，咁亦都可能為咗買樓啊，為咗佢嘅生活無憂，咁亦都放棄佢多年建築嘅一啲夢想，成為一啲打工族，去過一啲安穩嘅生活。但係呢啲係你嘅初心咩？呢啲係你願意決定嘅咩？放膽試一次出走，縱使看不到以後。放膽試一次出走，縱使看不到以後，也想再一次捉得到自由。也許有天會失手，也許會多處傷口。跨過這山丘，面對狂流仍賣力地走，終於可把我自救。今天起不再戰鬥，今天起跟我遠走。結束之前，希望送大家一首歌《你快樂嗎》。除咗希望大家今集過後熟悉翻陳蕾式嘅音樂之外，亦都靜落嚟問一問自己：你快樂嗎？希望下個星期同樣時間，你哋快樂，我亦都可以陪住大家去揀選下周嘅精選音樂，快樂咁樣繼續度過。下個禮拜再見。倦了嗎？為了在這都市見家，為了下半生無牽掛，花光所有力盲拼嗎？得到的快樂還在意嗎？想過夢與現況總有偏差，反正夢最後也總要歸家。安穩的快樂還未算差，或只不過是還會害怕夢那代價，害怕花光氣力最後都追不到吧，仍會害怕是嗎？害怕爭取過後被人當笑話。你快樂嗎？忘記了嗎？曾為了夢鬥爭過一番，曾為了夢更不怕風沙，這一股魄力還在對嗎？或早給打壓，還會害怕夢那代價，害怕花光氣力最後都追不到吧，仍會害怕是嗎？害怕爭取過後被人當笑話。你快樂嗎？
追不到未去，便偷偷給咗吧。仍會念掛是嗎？念掛當初那份自由和勇氣，夢想不